中環398蚊6度嘅葡國菜，仲可以無限 free flow 木糠布甸啊！首先有呢個香豬麵包配自家製肉醬，麵包咧偏硬不過脆口嘅。嚟到葡國餐廳一定要飲 sangria 啦，白酒加上西柚同埋薄荷，非常 refreshing。mocktail 版咧都唔會太甜。呢個 set 咧可以食到佢哋4道嘅前菜。第一道咧係蒜香橄欖八爪魚，非常新鮮好彈牙嘅八爪魚，食到蒜油嘅油香咧薄薄咁樣包住爽口嘅八爪魚。跟住有噼哩噼哩嘅椰菜，以辣椒粉去焗椰菜都幾開胃。然後有葡國餐一定要食嘅炸馬介休球，呢度嘅馬介休球咧比較腍身，薯仔嘅比例咧比較多。跟住有招牌葡式烤鵪鶉，佢個鵪鶉髀咧幾 juicy，點上嘅臘醬咧都幾開胃嘅。主菜咧，我哋揀咗烤鱈魚，鱈魚好新鮮，肉質好實，而且好彈牙，食到魚嘅嗰種鮮甜嘅味道。由於葡國菜咧好少會用重嘅調味料去調味，呢道菜咧特別就係食到食材天然嘅甜味啦。另一個主菜咧就梗係要嗌 suckling pig 啦。呢度嘅烤乳豬咧，我會形容為好健康嘅。我食過2次咧，呢度嘅乳豬都係比較瘦，唔會話好肥嘅。食完咧都冇乜罪惡感。重頭戲嚟啦，就係呢個 free flow 木糠布甸，好 creamy 而且食到濃烈嘅奶香，上面咧會有啲 berries 俾你去解膩嘅。我咧就太廢啦，淨係食到2件啫。留言話俾我知，究竟你食到幾多件呢？中意就記得 like and share，下條片再食過，拜拜。